請揾一個寧靜舒適嘅地方坐低，又或者瞓低，合埋雙眼，等我哋開始進入一個深度放鬆嘅狀態，輕輕咁樣呼氣，釋放身體入面緊張嘅感覺同埋壓力，慢慢咁樣吸氣，帶入平靜同埋寧靜。而家我哋要試下通過想像去緩解焦慮同埋壓力，想像下自己置身於一個好靚好靚嘅花園，呢個花園充滿咗鮮花同埋綠樹，有一片湖泊喺陽光嘅照耀下閃耀住光芒。你輕輕喺個花園入面漫步，感受到腳底柔軟嘅草地同埋微風嘅撫摸。你聞到花香，聽到雀仔嘅歌聲，感受到陽光嘅溫暖喺你嘅皮膚上面。當你喺花園漫步嘅時候，你感覺到身體嘅每一個細胞都被純淨嘅能量所填滿。呢一個能量輕輕咁樣流動住，帶走你身體同埋心靈所有嘅焦慮同埋壓力。而家等我哋專注於呼吸，每次你吸氣嘅時候，想象住你吸入平靜同埋寧靜；每次你呼氣嘅時候，想象住你釋放出身體中嘅緊張同埋壓力。你感覺到身體越嚟越輕，輕飄飄咁樣，好似一片悠然飛舞嘅樹葉。每一次呼吸，你都感到自己更加放鬆同埋平靜。而家我哋要畀自己一啲正面嘅暗示。請想象一下，你係一個堅強、勇敢嘅人，你有能力面對焦慮同埋壓力，並從中獲得力量。你相信自己嘅能力，相信事情會變得更好。每一個挫折都係一個成長嘅機會。並且你具備克服困難同埋智慧嘅力量。當你感到焦慮或者有壓力嘅時候，你會保持冷靜同埋鎮定。你知道呢個只係暫時嘅，並且你有能力揾到解決嘅方法。而家等呢啲正面嘅暗示深深咁樣根植喺你嘅心入面。每次你需要平靜同埋力量嘅時候，只需要記起呢一啲暗示，你就會感到更加自信，更加放鬆。而家等我哋慢慢結束呢一次催眠。喺數到3之後，你會感覺到精神同埋精力充沛，感受到平靜同埋輕鬆。3、
慢慢咁樣回到正常嘅意識狀態。2、感覺到能量同埋力量喺你嘅身體入面流動。1、睜開你嘅眼睛，感到非常非常之清醒同埋輕鬆。